先從邊個食起咧？每碟都係3蚊，咁佢仲有好多花款嘅，你揀翻啲睇上去應該比較貴，食排骨啦，5000蚊咯，係啊，4000零5000蚊㗎咋。咁你講嗰啲最靚嗰啲，好嗰啲好遠㗎，好靚㗎，近湖㗎。我哋咧就俾呢只貓吸引咗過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睇見呢度啲大閘蟹又抵賣嘅喎，個老闆娘揀咗兩隻係19蚊一隻，係嘛？超級新鮮，食落去仲有少少爆汁添。一方面可能炒得比較好嘅，火候控制得好，唔會炒到好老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肇慶嘅端州區啦。咁簡單啲嚟講就係肇慶嘅老城區啦。今日我會同老婆嚟肇慶呢度2日1夜遊玩嘅。而家係朝頭早嘅差唔多9點半，咁咧我哋係未食早餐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咧我哋將架車停咗喺呢個超市上邊，呢度叫做河旁路。咁啊過咗9點啊，該翻工嗰啲人啊翻晒工啦嚇。不過啲路面咧都幾繁忙㗎噃。等埋老婆去完洗手間落嚟咧，我哋去食早餐。咁架車停咗喺上邊3個鐘頭免費，都幾好嘅。今朝我哋係7點45分出發嘅，咁啊路上啊小塞咁樣啦，過到嚟其實都幾順暢㗎。如果唔塞車嘅話，大概係1小時20分鐘就到得到㗎啦。嚟咗呢度一段時間咧，發現嗰啲樓盤啊真多，因為確實環境係幾好嘅肇慶，咁啊因為有山又有水，嗰啲水又靚又有湖。不過啱先我哋見到有啲仲寫6000幾蚊1平方米嘅，同埋老城區又有老城區嘅感覺啦，好似啲鋪頭仔咁，即係開部電動自行車出嚟，咁就可以買下餸啊，送下小朋友返學啊，食個街邊早餐啊，好似呢啲咁，亦都有嘅。呢啲好似城中村，要有涼茶鋪嘅喎，真係搞笑嘅。五花茶又有藥房啦，前邊仲有呢個，呢個都係藥房嚟嘅。不過附近停車其實都方便嘅。我哋啱先慳錢啊，停咗上去上邊啊，全部都停得到。但係我哋嚟呢啲行下，同埋嚟呢度梗係要食下果蒸粽啦。咁我哋咧今日食嘢嘅地方啊，好近一個叫黃江市場啦，就係對面就黃江市場啦。咁要食嘢嘅地方喺前邊，有2間選擇嘅。一睇就知道呢啲老城區的感覺。尤其喺市場邊咧，絕對唔會冇好嘢食嘅。同老婆咧喺度行咗短短一小段時間，發現呢度粵語係通行的，即係唔會話個個一開口就同你講普通話。外來打工嗰啲人唔算太多，大多數咧都係本地人嘅，因為始終離廣州不是太遠咧，口音唔算話好濃重嗰種。我哋咧早餐就決定喺呢度食啦。咁呢個叫腸粉王，即係大概唔止賣腸粉嘅，仲有粥啦。不過而家早餐時段啊唔供應粥，同埋點心，點心勁啊，又係呢一種咯。我要樣樣要啲啦，要大腸，係咪都係3蚊？3蚊一碟啊！排骨係咯。整碟鳳爪先。鳳爪。好，就咁先。就咁先，好。腸粉都要啦。再嚟咧，仲有腸粉，好啊。一個雞蛋腸，一個好啊好。你攞大嘅咯。嚇？你攞半蚊咯。冇所謂。都得啊，都得啊。咁再嚟咧，嗱到夜晚黑啊，而家未有啊，有燉湯嘅，不過而家同埋未有。再嚟仲有紫蘇醬，即係唔係淨係落豉油嘅。咁話說咧，我哋做功課啊，過嚟之前肯定要咧。其實咧喺呢條巷仔咧，呢3間都已經係好好㗎啦。一個喺前邊嘅應該叫新記好似，第二個咧就係呢個朱記宵夜，佢有做埋宵夜。
再嚟一個咧，甚至乎對面嗰個都有，因為佢有個蒸籠喺度蒸住啲點心嘅。哇！一早食早餐咁，其實如果我哋嚟得早啲係會熱鬧啲嘅。而家9點幾都冇乜人食早餐啦，係嘛？又係呢種啊，肇慶好中意啊！街邊嗰啲餐廳咧，又有得飲啖茶，又有食啲點心咁。我哋上次都去過一次嘅。先從邊個食起咧？每碟都係3蚊。咁佢仲有好多花款嘅，我哋揀翻啲睇上去應該比較貴，食排骨啦。呢啲一碟仔最好啊！呢啲咧服務附近街坊多年的小食店就肯定唔會話又落好多味粉啊，又點又點啦。係啊，自己整啊！又回想翻北京路嗰集啊，係攞貨做點心係乜都攞得到㗎，我同你講啊！嗰日我哋諗住腸粉應該冇乜可能啊，叮嘅。唔攞貨咯，腸粉都攞貨。係啊，至於呢度咧就係睇住佢拉點攞貨，冇乜必要。哇！個排骨俾我食下，差唔多食晒添。至於個鳳爪咧，俾個老婆食下，又差唔多食晒啦。腸粉自己攞係嘛？咁我攞腸粉。你得佢得，呢個幾錢啊？3蚊。唔知喎。幾多？嗰啲3蚊，呢個唔會係15蚊啦，係嘛？斷估，肯定係又係平咧。嗱，可能唔知係近唔近粵西啊、羅定啊，我真係斷估隨口噏嘅啫。佢啲粉皮咧唔似我廣州嗰啲咁，呢啲咧係冇咁多節奏㗎，又或者咧叫做冇咁嘈㗎。有少少似上次我哋去中山食到嗰種，樣樣試下啦。嗱，佢咧就係呢個啦，我咧就要咗呢個。呢個咧叫紫蘇醬，老細咧就話落咗呢個醬咧就唔使落其他㗎啦，得意喎。咁呢個係肉腸嚟嘅，我啱試過大腸啊，幾肥㗎係。但係就起碼知道話冇話醃到爛鬼溶溶啊，冇味嗰種啦。我食啦，呢個味咧叫紫蘇醬，有少少似咧腩汁咁嘅口感喎，有芡汁結結地嗰種感覺嘅。咁啊腸粉咧就大家睇見啦，佢係好滑嘅喎。佢呢度咧係夜晚嗰啲宵夜檔嚟嘅。一日做好多個鐘嘅，咁啊可能夜晚啊，另外一個團隊嚟運作咁啦。附近咧都係呢啲類似好似城中村咁感覺嘅地方。然之後極遠處咧就見到有啲新嘅樓盤。唔知啊，住邊？住翻近鼎湖吧嚇，到時再算啦。咁我哋今晚都未諗到住邊嘅，諗唔到咪麗豐啊嗰啲咯，因為有揸車係方便啲，同埋。肇慶咧，即係老城區啊！我講唔係好大嘅，同埋落去高腰好快。講翻個醬，有少少辣嘅喎，竟然，因為幾過癮喎。佢又唔算話辣到你一頭汗嗰種嘅，啲啲咁多恰到好處。咁你落多啲咪辣啲啦。唔知關唔關事咧？肇慶始終都比廣州緯度係要北啲嘅，食得辣啲同埋山水多啲。嗱，我哋食飽飽，最終埋單係19蚊，咁個3碟啊9蚊，即係腸粉啊5蚊一碟咯，咁啊 OK 嘅價錢啦，3蚊5蚊3蚊5蚊早餐檔。接落嚟我哋就去先頭所講嘅黃江市場行啦，係黃色個黃啊，山江個江。原先我哋諗住呢間都有人食嘅，不過啱個客行開咗，果蒸粽啊，呢度仲有老火靚湯。嗱，因為臨近啊中秋節啦，咁啊月餅梗係有啲嘢散裝冇牌子，其實月餅啊成本價咪呢啲啦。5人月餅我見到係9蚊，同埋咧上邊仲可以買一隻豬仔餅13蚊。嗱，嚟到肇慶啊，梗係多果蒸粽啦。佢哋嗰啲粽嗰個衣咧係淺色啲嘅，除咗有現成包好嗰啲粽以外咧，仲有好多關於粽嘅嗰啲葉啦。禾稈草啦都有嘅，雖未説得話算叫做最平，但係咧我哋嚟過廣東省大灣區啊，廣州2個鐘頭車程嘅地方咧，呢度物價咧就真係唔算太高。我估會唔會同佢哋嘅樓價有關？因為唔貴咯，係啊，咁啊啲人啊有錢去消費其他，又或者係啲商戶租鋪租金平。同樣咧都係有啲光雞賣，啲係斬好，又為咗豬肉
又或者攞擔挑擔啲菜出嚟賣嘅靚女啦。嚴格上嚟講咧，呢度唔算皇崗市場，只有皇崗市場的周邊都已經有咁多嘢賣啦。你話熱唔熱鬧得過上次我哋去東莞啊，又或者中山嗰啲咁，梗係冇啊。但係咧就係屬於呢種擺喺路邊的市場咁嘅感覺啊。嚟到肇慶咧，絕對唔會話好擁擠啊，嗰條路好逼逼結結啊，冇嗰種感覺嘅。除咗我哋上次曾經去過嘅一個市場啦嚇。至於對面咧就係村屋啦，啲車咧就咁一步一步停晒喺度。再嚟咧嗱，肇慶啊呢部粵 A 即係廣州車，肇慶嘅車牌咧粵 H 係啊 H 啊。嗱，仲有呢啲活雞賣啊，一籠一籠咁樣擺住喺度，阿叔啊買翻隻靚雞翻去自己劏。哇！嗰個雞咧毛雞，我哋叫做12蚊一斤，就睇唔到咩品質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翻轉頭啦，對面先至係皇崗市場，同埋我哋部車都係停咗喺嗰度嘅。咁啊睇下有冇水果賣啦，或者我哋上去超市嗰度行下。城管叔叔都要嚟管理一下嘅喎，佢應該登記啲資料嘅啫。哦，擺得出個頭喎，可能擺咗出嚟啊！你睇，都係要擺翻佢啊！哎呦，擺到嚟呢度有咩問題？哎呦，我哋睇下，哎呦，賣燒骨啊！係，佢坐辦公室嘅啫嘛。咁佢願意，佢需要落嚟，其實都幾盡職盡責㗎啦，已經係。我哋行咗短短呢段時間，發現咧呢度啲燒肉或者燒臘都幾多嘅噃。仲有一個叫做白土燒肉，睇怕都好出名。呢度又有啲好古舊嘅餅鋪啦，自己有工場，自己有焗爐㗎啦，呢啲咪好食咯。仲寫住恭賀新禧添。咁啊呢度咧就應該係正正式式嘅皇崗村啦。又有腸粉鋪。我哋經過呢度咧，又發現又有個茶樓喎。老婆話早知今朝嚟呢度食喎，嚟到咁晏啦，嗰啲咩特價都冇晒啦，6點8折咋，佢又似廣州嘅，同埋咧肇慶呢度飲茶咧好鬼似廣州嘅，係有陳皮、龜苓膏又有啦，8蚊8咋，銀針粉13蚊咋，幾好啊！茶樓仲好，係炒麵8蚊8啫嘛，俾翻個茶位錢就得啦，會食飽啦，真係好。早餐我哋係食飽啦，咁街道亦都同大家睇過，呢一區咧就比較安靜嘅，咁因為始終都係比較遠離旅遊區啊嘛，咁接落嚟咧我哋會揸車翻去老城區嗰邊啦嚇，咁嗰邊咧我哋再揾酒店，而家我哋要去揾酒店嘅，上翻去停車場先。好啦，經過15分鐘左右車程咧，我哋都係翻嚟呢邊啦。呢度就係瑤池路，咁我嚟過一次嘅，應該係我第一次嚟肇慶嘅時候咧，喺呢度拍攝嘅。呢邊就有市場噶啦。喂，如果先頭我哋去嗰啲係城中村嘅感覺咧，對面呢啲咪就係老城區住宅樓嘅感覺咯。又有豬肉賣啦。不過我哋嚟過2次肇慶嗰啲市場咧，即係除咗先頭嗰個以外其實都幾大嘅。仲有一個係睇樓價，睇下樓價啦。呢度附近啲樓價好平啊！要年幾之前嚟睇，佢都已經係咁。唔係講緊呢啲。呢啲要睇嗰啲舊嗰啲，呢啲係啦，5000蚊咯，係啊，4000零5000蚊㗎咋。咁你講嗰啲最靚嗰啲，好嗰啲好遠㗎，好靚㗎，近湖㗎，近湖就貴。總之係肇慶就係唔近湖就唔貴。一睇個名知呢啲近湖咧寫住個湖字，一睇上邊呢啲老城區咧就街係啦。咁老城區嗰啲咧就係呢啲我講緊嘅係呢啲咧就最有生活氣息。上次我哋住嗰度敏捷城第7期，唔知同我哋上次住嗰度啱唔啱啊？98萬蚊108平方米，上邊敏捷城1期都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咧就其實如果真係要置業係中意呢啲呢度刺激啊！對面有海鮮市場，
呢邊咧就都係賣冰鮮魚嘅。咁我哋冇諗住今日咁早嚟嘅，我哋諗住聽日嚟咧。最主要啱先嗰個市場真係唔多店多。嚟到肇慶咧，就海鮮啊，可能未必啊，但係河鮮咧就一定係有好多。咁啊，今日就未必買啦，可能又去睇下啦。哦，買蜂蛹係啊，阿姨仲剪埋添。個蜂蛹可以擺架車度啊！阿姨仲剪埋啲咪7蚊斤，咁啊要買啲啦。幾多人買？我哋又買咗啦，10蚊雞嘅栗子，咁啊自己翻去烚咗嚟食嘅。因為秋天到了，所以咧就有栗子賣啦。係啊，對面嗱有咁大個海鮮市場啊！哦，但係咧喺呢個角度睇埋佢咧，又冇話好熱鬧、好墟冚、好人頭湧湧嗰種感覺喎。反而戶外呢部分咧，又有啲阿姨啊賣菜，只可惜我哋今日唔係翻廣州嘅，如果唔係可以買啲嘅。至於海鮮市場對面啊，仲有三文魚賣喎，嗱食現切嗰種嘅喎。咁佢應該係由呢個海鮮市場一路延伸出嚟附近嘅市場嚟啊，再嚟下，仲有一餐咧，我哋想食嘅就係嚟到呢邊咧，因為高腰係有好多回教徒㗎，咁啊回教徒最好啲嘢食咧，一係羊一係牛，咁啊呢度咧牛肉就好好食嘅，所以唔排除我哋可能會食翻餐靚牛，咁啊睇情況啊嚇，我哋因為其實我哋出嚟拍攝咧係咁樣做題材嘅。我哋會先即係揀好晒一堆嘢擺喺個框裏邊先，咁去到睇見自己眼見喺呢個框以外嘅嘢得意嘅，咁梗係睇啦，唔通走咩？但係如果揾唔到嘅，我哋就會去我哋選擇到嗰啲題材裏邊揾。咁我哋已經將一個去食牛肉咧擺咗購物車㗎啦。咁至於去咩，到時再講。老婆咧啱先係對嗰個市場不感興趣啊，但係嚟到呢個市場咧，佢就非常感興趣啦。嗱，8月15日開始有芋頭啦，又有呢個係咩嚟㗎？膠白色白番薯唔係膠白，講錯。又有百香果啊！而家秋涼啊，開始嚟啊，有百香果啊。包括咧，我今朝嚟到呢段時間啊，有太陽曬住嘅地方咧，會覺得好熱；冇太陽曬住嘅地方咧，係有少少涼爽嘅。雞果4蚊半。但凡咧有啲電動自行車入去嘅市場咧，都係熱鬧嘅。我仲見到對面劏緊龜啊，不過嗰個畫面過於血腥咁啊，不必啦嚇。又有紫蘇啦，又有光雞啦，後邊啊仲有燒臘添。呢度寫住腰鼓燒肉，係咪一個地名嚟嘅咧？仲有腐乳同埋酸熟，哇！你一個精種，好似一座山咁喎。今日唔買住。對面啊賣緊嗰啲淡水魚，因為咧呢度啊近北江啊，所以咧淡水魚啊特別多。哦，原來呢度就係大名鼎鼎嘅康樂市場。咁我哋喺做功課過嚟之前咧，都有提及過呢個市場嘅。佢係嗰種室內市場，唔算好大，但熱鬧嗰種咯。老婆又喺度讚揚緊佢做功課犀利嘅。呢度多水果賣喎，但係咧就睇唔見有明碼實價，有部分有啦嚇。譬如話後邊嗰啲番石榴啊，2蚊嚇。呢度啲梨啊，見到係3蚊半紅翠梨，咁啊同我哋翻到去西朗市場差唔多。不過咧，你話抵唔抵買就應該係抵買嘅咧。啲靚女咁樣揀法就知道啦，佢哋喺度揀緊栗子啊。喺廣州咧都幾難揾得到一個室內市場咁熱鬧喎。咩6個半？啱先嗰度幾錢啊？7蚊係嘛？哦，我哋又喺度呻笨啦。嗰度賣6個半，我哋喺外邊賣7蚊一斤。對面又賣緊肉啦、臘腸啦，超熱鬧啊！仲熱鬧過我哋上一次去嗰個市場喎。而且呢度行得舒服，因為而家夏天。我哋又睇啱呢個啦。早幾日我哋去西朗市場冇買到水果，而且咧呢啲食唔晒，擺架車度翻廣州慢慢繼續食嘅啫嘛。4蚊半一斤。自從咧我睇完牙醫之後咧，我啲牙好翻好多，我夠膽食呢啲嘢。以前咧我唔夠膽食咧，因為佢有爛，我有爛牙，咁就呢啲酸性嘅嘢入咗啲爛牙嗰度咧，好辛苦咁。而家冇晒爛牙咯，咁所以咧夠膽食呢啲。
上次去從化嗰啲三華李全部都係我食晒嘅，係嘛？以前掂我都唔掂啊！呢隻應該仲甜啲可能。唔係啊，可能會酸啊，冇所謂。而家我酸我肯食嘅。阿老細話係甜嘅喎，冇所謂啊，甜有甜好食，酸有酸好食，4蚊。繼續行啊，睇下賣水果，對面啊賣菜嘅冬瓜1.3蚊，仲有白瓜啊，呢度幾多白瓜啊？1.5蚊本地嘅，有啲3蚊肥啲嘅。再嚟啊，本地番茄2.5蚊，呢度仲有粟米喎，粟米幾錢啊？2蚊1斤，埋姨喺度掹緊啲皮。呢邊又有好多嗰啲葉菜賣啦，幾熱鬧喎！真係呢個市場。呢個市場咧有晒我哋喜歡的東西啊嚇，即係你買唔買係你嘅事。第一明碼實價，第二咧近老城區，附近啲街坊市民又多，咁真係嗰種密集程度咧喺廣州真係少有。西朗咧係冇咁密集嘅，但係又闊落嘅喎。好過今朝嗰度好多。今朝嗰個黃江市場咧，原來得翻個超市嘅，同埋一啲戶外嗰啲鋪頭仔嘅。嗰啲成本仲去管人哋喎，真係陰公啊！啲生意都已經難做。粟米2.5蚊，咁樣鋪頭一多咧，佢價錢自然就透明嘅。嗱，又有馬體肉啦、鐵棍淮山啦，對面粉果啦，叔叔喺度揀緊節瓜啦。嗱，邊個話唔用現金嘅嚇？又或者有筍啦。咁啊，蔬菜呢部分我哋真係輕輕帶過就算啦，睇到有啊係啦。咁再去前邊呢度睇下。老婆喺度講緊番茄平2.5蚊，係啊，4蚊半我哋都見過啊！呢度賣緊2蚊半，而且唔差嘅喎。寧夏慈菜心3蚊，本地蓮藕奀啲嘅1.8蚊。買呢個香瓜係嘛？新唔新鮮咧？要揀咯，呢啲部位唔得咧，唔香。仲有呢啲冰川茄。有好多觀眾問我哋啊，點解成日唔拍下嗰啲活雞？第一，活雞市場並不多；第二，畫面過於血腥，因為佢通常都會伴隨住宰雞呢個過程嘅黃標，係啊，所以都係唔好制啦。咁啊，呢度都係有嘅嚇，而且都唔少添，雞鵝鴨一切都有。呢度開始見到嗰啲魚咯喎。哦，海鮮喺呢度，老婆喺度揾緊啲海鮮，即係又唔買揾咩啫，係咪？肇慶呢邊咧飲食習慣啊，真係好似我哋廣州㗎，咁同埋對話咧都係好似我哋廣州。啱先嗰個靚女都講攞多兩條，同我講嘅係冇乜分別嘅啫。所以除咗中山以外，我覺得翻到嚟呢度置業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係啊，環境夠好，咁啊養老好，同埋仲有個小知識要透露俾大家咧。喺廣州咧，如果你要免費坐巴士咧，係好難㗎。即係你長者優惠啊，你唔係本地居民咧，冇辦法㗎。要申請都好麻煩咯。但係如果喺肇慶呢度咧，好簡單嘅啫，非常之容易。但係當然冇香港嗰啲咁簡單啦嚇。要去申請嘅都係，但係基本上都係會批准。中秋節就嚟到啦，要買定啲水果啦，蘋果啊，全部都有選擇啊！碌柚都有，呢個叫做三江柚，祭下祖啊，自己食啊。因為中秋節咧食得肥膩嘢多啊，油膩嘢多啊，咁係需要一個碌柚嚟解膩嘅。5蚊半我哋買黃花梨，咁啊佢老細係賣緊3蚊半1斤嘅，一睇上去咧品質都幾好喎嚇。呢啲又可以等多幾日先食都得，老細5蚊半。你收5.5元，有帶刀嚟啊！係。刀啊！點解我哋會買水果咧？因為我哋咧喺個車啊，係會有一把刀仔嘅，咁啊可以周圍買下啲水果啊咁咯。咁啊好啦，該買齊啦，我哋應該差唔多係時候揾酒店，可能會喺翻附近揾到唔出奇嘅。又或者食埋中午飯先，而家好似有啲早喎，揾咗酒店先啊。海關西雅章。我哋行翻出嚟湖河呢度喎，有呢啲竹籃賣啦，又有雞蛋啦，咁
咁啊，戶外呢部分咧就冇先頭裏邊咁熱鬧嘅。嗱，老城區嘅感覺就係咁啊，仲有校服賣。係啊，國內啊賣校服係咁㗎，佢唔會學校賣㗎，佢係會一個教育局准入咗嘅公司去賣呢啲校服㗎，因為叫校服商城。即是話你成個嗰個區嗰啲校服都買得到，但係咧你又可以買到隔離學校嗰啲校服㗎喎，係咪好有趣咧？哦，呢度已經見到有牛肉賣，但係似乎冇咩嘢行喎。前邊行翻出去已經大路，喺我左手邊就係市場啦。我哋咧諗住去攞車，因為原先係想入去海鮮市場行下嘅，但係裏邊咧冷清得非常異常啊，好大人機裏邊一個客都冇，咁啊所以都係唔好。不過可能唔係時候啊，又或者佢哋淨係做批發啦。咁我哋會穿過呢度翻出去外邊，我哋攞車嗰個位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啊睇下裏邊係咩樣啦。同埋我哋都唔係諗住嚟到呢度食海鮮嘅，有好多鋪頭咧都已經咁樣圍蔽住㗎喎。原先係咪有生意做咧？但係整得咁靚嘅市場，會唔會好似浪費咗啲咧？呢度唔係停車場嚟嘅，呢度係檔口嚟嘅。廣州黃沙嗰啲都用唔到咁大，佢呢度整到咁大。好似我哋嗰日去嘅海寶灣海鮮市場都係啦，都係表面嗰啲嘅咋。係啊，因為裏邊嗰啲係好難做到。海鮮都幾。海鮮就得咁多，食嘅人亦都係淨係得咁多啊！而且咧，肇慶我覺得佢呢度唔係話靠食話鹹水海鮮嗰啲嘅，而且如果要食淡水海鮮咧，喺肇慶你唔同話廣州啊嘛，你揸架車去北江食、西江食幾方便得㗎，係咪？嗱個市場啊就係咁啦，咁啊呢度有幾檔嘅，唔係話完全冇嘅。咁應該係嗰啲西江嗰啲水產啦，我估啊好福寧啊。咁呢度咧都有幾檔，但係咧鏡頭正前方呢度啊，基本上都關晒鋪。咁我哋因為攞車嘅啫嚇，就喺呢度行翻出去就係我哋停車嘅地方。外邊咧就係嗰個熙熙攘攘嘅農貿市場啊，呢度係水產市場，對面咧就整緊田螺。揀緊，因為8月15要食田螺㗎嘛。哇！嗱，好多嘅螺，大小都有啦，多㗎噃。呢度仲有一啲，呢個應該係龜嚟嘅，泥鰍。對面啊，仲有幾檔，咁就僅此而已啦。我哋咧就俾呢隻貓吸引咗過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睇見呢度啲大閘蟹又抵買嘅喎。老闆娘揀咗兩隻係19蚊一隻，係嘛？咁啊諗住去海鮮市場加工咁樣咯，海鮮餐廳加工，跟住靚女對我哋嘅攝影機好感興趣啊，不如揀埋啦，仲有咁多嘅噃嚇？呢隻嚇標晒，因為嗰種上次是但，而且呢嘢睇上肥過上次，點賣啊老細呢個？呢個咧8蚊一斤，呢個平呢個貴，呢個係要一斤夠唔夠？一斤啦，係。咁你又食海鮮啦？係，咁啊仲有八爪魚、墨魚呢啲就應該不必啦嚇。後邊仲有帶子，其實我好中意食帶子嘅，不過有呢個算夠啦。再點個餸？係啊，夠啦，係。嗱，我哋咁樣咧，又係呢種漫無目的地行，就又揾到好嘢食啊！喺市場邊都係嘅，幾抵玩嚇呢個價錢。呢度嘅淡水海鮮係非常多嘅，咁啊又有皇上皇臘味專賣店嘅喎。阿姨呢度啊賣緊羅氏蝦，嗱好啦，我哋上咗嚟食飯呢度啦。咁啊，因為有點熱早啊，所以客人並不太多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已經問咗啦，係肯定係有海鮮加工㗎啦。呢個食過。嗱，又嚟到眼花繚亂獨餐牌時間，金滿軒海鮮酒家。咁一揭出嚟，當然呢啲唔係味道海鮮啦嚇，就係一啲小菜。咁我哋係會打算叫一道小菜嘅，野菌乾燒肥牛48啫喎，羊排都有喎28啫喎，煎焗靚粉腸68啫喎，
咁啊，再嚟呢度番茄煮牛腩嗱，仲有一個事情大家要注意，因為我哋係嚟到肇慶嘅第一日中午嘅啫，食唔晒係不能夠打包嘅，所以咧應該唔會叫太大份，可能集中喺叫蔬菜度。冬陰功浸肥牛58，仲有南瓜正臘味呢啲就比較有特色啦嚇。再嚟台山糕係蒸肉餅，哇呢個好食喎，不過時價。咁仲有水鹹魚蒸3粒水鹹魚，我哋先後喺市場見到都係有好多得賣嘅。再往後揭呢啲咧就係火鍋啊！攞啲海鮮嚟做火鍋勁啊嚇！最後仲有一啲呢個係咩啊？哇！藥膳雞子浸豬肉呢啲夠晒補。哇！XO 醬先有，太補啦！再嚟仲有呢個喎，潮式紫菜牛肉丸48蚊一粒牛肉丸啊，同埋西洋菜浸魚滑38，呢個又可以考慮啊！呢兩個已經擺咗購物車啦。與此同時咧，就仲有特價菜嘅大廳時令特價菜，咁可能會喺度揀一個都唔出奇㗎。杏香魚柳啊，呢啲係冇圖片㗎啦。咁仲有主食可能要白飯就夠嘅。欖菜肉碎炒豆角鹹啲，沙鍋有機菜花鹹啲。濃湯桑葉豆腐煲，但係好似食完大閘蟹唔食得豆腐嘅喎，係咪咧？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水煮牛肉啊，潮式涼瓜排骨粉腸煲，雞湯豬踭釀蓮藕48，沙鍋娃娃菜30。接落嚟就到呢個大餐牌啦，金門蠍海鮮酒家。咁咧就嗱呢度有寫住2020年1月2號隆重開業嘅。咁可以容納300人同時就餐嘅喎，飲宴都得啊！嗱，因為有啲咁豪華嘅菜式咧，宴請賓客就絕對唔會失禮啦。不過咧，我哋已經有啊，梗係呢啲基本上都跳過。哇，拖羅都有喎，688一嚟。咁下邊仲有，其實又唔算好離譜喎啲價錢。三文魚腩刺身200蚊一粒。又或者成份嘅海鮮拼盤388蚊一粒，呢啲咧基本上我哋都係睇過就算㗎啦。我哋要揀份蔬菜嘅，仲有盤菜啦、湯啦、雞啦、江南醬海鮮煮豆腐，乳鴿係38蚊一隻，佢係鹽焗乳鴿。好啦，基本上我哋都睇過啦，就要個桑葉煲就得啦。咁同埋等姐姐得閒之後，就同我哋過嚟過稱嗰啲海鮮，然之後落單。由於我哋係第一頭客，所以咧呢個已經送咗上嚟啦。咁靚喎，因為真係海鮮平啊。按我哋嘅得知嘅資料咧，係加工費係仲貴過啲水產海鮮嘅，亦都好正常，應該係咁嘅。咁都好正常嘅，就算咧連埋呢啲海鮮，雖然係比較平價，但係咧大概消費100蚊到咧，幾肥。辣啦，好新鮮，超級新鮮，食落去仲有少少爆汁添。一方面可能炒得比較好嘅，火候控制得好，唔會炒到好老。呢個位置咬落去咧就有少少爆汁添，加埋啲青椒一齊食。呢啲應該都唔係青椒，呢啲應該係小辣椒。辣椒咧，其實呢啲天氣咧就真係酒樓好啲嘅，因為好熱外邊，嗰啲汗一路滴。今年都未試過嘅。有紫蘇葉啊！嗰啲辣椒又唔算話好離譜啊，辣得合理嘅範圍內啦。幾肥呢啲聖子。佢就唔係話好大隻嗰種嘅，嗰啲叫聖子黃，呢啲就小聖子，呢隻都好靚。今日呢隻都好靚。聖子黃就厚肉啲。我哋啱先諗過，因為嗰個但係聖子黃冇咁新鮮。嗰個加工嗰度咧，買海鮮嗰陣咧，其實冇諗過食海鮮。諗過就係話，哎呀加工應該都唔會話太平啦，唔會話按人頭計，呢度唔係藍衫啊。因為呢度始終唔係藍衫，唔係按油計，交工費係收貴少少，亦都係好正常嘅。咁既然係咁啊，唔好買到平到8蚊一斤嗰啲貝咁樣，加工費係佢嘅3倍，咁又唔係好抵嘅。
啲汁超好食，用嚟送飯就最好嘅。我哋原先諗住去中華茶樓飲茶嘅。舊年我已經去過一次啊，性價比超高嗰間嘅，而且好近星湖，好似係嚇嗰邊旅遊區嗰邊嘅。咁啊揸車過去樓上有停車場，因為我已經去過一次。咁但係行下市場，呢日睇見又有喎。其實咧，我哋係俾隻貓吸引咗，我哋係想去玩下隻貓，玩下咧。阿老細又好人飲我哋嚟。玩下，都睇見啲蟹，幾靚喎！咁啊游水嗰種嘅，我哋最初見到，跟住後尾再睇下上邊嗰種，佢開咗啲出嚟有膏嘅，就佢啦咁樣樣，好嘢味。呢度煮得幾好。上次東莞嗰度咧就虎門啊，冇坐得咁舒服嘅。呢度咧就肯定坐得舒服啲啦，又地氈又成咁。哇！食下飯都未到，已經差唔多食晒。不過唔好理佢，白飯都係會要。第二道送上嚟嘅咧就係呢個呢個咩啊桑葉煲啊，咁咧原來上邊有啲豆腐喎，呢個算唔算係冰豆腐咧？冰豆腐咧即係北方啊嗰啲人啊，擺喺個窗口嗰度，咁咧就即係冬天啊有冰噶嘛，咁咧又有水分嘅喎，然之後擺一段時間等佢結咗冰，就攞翻入嚟室內啊解凍咗佢，咁嗰啲水就走咗咯噃。咁啲水走咗之後咧，就會形成好多窿窿啊！呢啲窿窿咧就更好吸飽嗰啲湯汁啦。至於呢個算唔算冰豆腐咧，我唔知嘅。但係冰豆腐確實就係咁樣嚟嘅。不過咧食嘅時候一定要小心，因為裏邊一吸飽嗰啲湯汁啊，係會好熱嘅，一定要放涼先至好食啊！放涼先啊！咁至於我咧就因為白飯已到啦，我繼續食呢個用嚟撈湯汁，唔係撈豉汁最好啊！我隻蟹夠啦。如果翻去我哋可以點多味嘅。係。翻去可以再點多味，或者一啲大份啲嘅肉啊咁樣樣。咁啊今日等陣我哋去酒店啊，梗係。翻去我哋真係。嗱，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先。話說係咁嘅，呢度咧就有個應該叫城軌站，喺廣州南站過嚟咧非常方便嘅。稍等一下。嗱冇錯啦，就係呢個高鐵動車啦。咁你唔好睇佢嘅時間咁耐啊嚇。首先咧，你就要去到呢個叫做肇慶東站。咁喺呢度去肇慶東站嘅話咧，咁啊呢度顯示係坐巴士啊，仲要轉幾轉嘅。但係如果喺肇慶東25蚊就可以翻到去廣州南站嘅，咁啊車非常之多。如果話而家買到飛咁啊，而家12點鐘啊，我講多次2點鐘喎，2點13分喎，2點19分喎，幾乎可以講係隨傳隨到，去到就有飛咁滯。咁如果咧去到深圳火車站又點咧？原來都有動車喎，不過嚟到呢度咧2小時27分鐘。冇所謂。嗱就係呢個啦。咁我暫時見到，因為我揀今日嘅，可能每日都會有好多班次。D7562。1點鐘發車，全程係2小時27分鐘。深圳火車站，深圳火車站即係羅湖咯，係嘛？我一路嚟到肇慶東咁啊，肇慶東就得啦。肇慶東最尾打車啊嚇。旅遊景點。咁同埋有一次咧，我上一次去香港嘅時候咧，亦都遇到一位觀眾。當時我喺元芳啊，佢都話我哋啊都喺肇慶置咗業啊，咁其實都應該住得幾舒服㗎喎嚇。大閘蟹都到，我咧就繼續食埋呢個先啦，呢個殼嚟嘅啫，就係咁啦，用嚟撈飯最好啊。咁啊同埋咧聖子好啊，啲殼夠薄，可食率高，啲貝咧食晒啦，真係好，煮得又好，又夠新鮮肥美，因為咧唔係太鹹啊，餸飯啱啱好。接落嚟咧試下呢個啦，先頭我已經試咗一個豆腐啊，老婆亦都飲咗一碗，佢對呢個豆腐非常之滿意，我咧就夾多啲桑葉啦。唔會好鹹啊！係啊，呢啲清熱好啊，尤其準備8月15咧，中秋節咧，我哋會大排筵席㗎啦嘛。喺啱啱過去嘅一個星期6啊嚇，亦都食過餐飲宴聚餐啦，又係大排筵席嗰種。所以咧，到中秋節，平時要食多啲蔬菜咯。唔知大家有冇食過桑葉咧？而家廣州咧成日會有嘅，市場都有得賣嘅。有人會話：桑葉乜唔係蠶蟲食嘅？梗唔係咧，人都食得嘅。
咁啊市場都有嘅，呢啲係軟嚟嘅。你話我平時我哋買餸咧，去市場嗰啲斷根稱都會有，但係咧呢啲係一定會好軟先至食得嘅。蠶蟲食嗰啲係好大塊嗰個部位嚟嘅。嗱，多個湯幾好啊，清清地冇乜油，幾好啊！如果講到食嘢咧，我覺得肇慶呢度食得可能真係有廣州咁清淡啊！嗰啲飲食習慣啊，各種，因為佢又係比較古舊嘅城市嚟嘅。好啊，索飽湯汁，鳳好味，就係呢個。就係呢度嚟翻去香港可能冇咁方便咯，即係距離係比較遠，但係咧就有高鐵有城軌嘅。而家咧已經差唔多12點半啦，可能咧佢哋呢個飯店啊，即係主力將嗰啲客人咧佢喜歡晚上嚟噶吧嚇，係或者婚宴啦嚇，淨係得我哋一台客嘅啫。咁可能地段啊，又或者其他原因啦，我唔知啊。試下呢個蟹，呢個應該係蟹乸嚟嘅，有冇膏咧？開估嘅時候膏，但係好少其實呢附近。同埋今年第一次食大閘蟹啊，睇下先。嗱，第一個咧呢度開個窿，睇下有冇啊？少量啦，但不多。哇！第一次食大閘蟹，好睇唔清添。但係就唔算話好爆膏嚇。佢呢啲係有水草綁住嘅，等我擺低先。未夠，未係。嗱好啦，開咗出嚟就係咁啦。對得起呢個價錢係16蚊咋，大家記住啊，係16蚊啊！佢呢個海鮮市場我算係。我喺度講緊呢個海鮮市場算係咁都係嘅，可能真係鋪租唔會話太離譜，所以就售價亦都唔會太高啊。都好金嗰啲膏。同埋始終都係食大閘蟹咧，都係講時節嘅。去到秋涼咧，再北方再凍啲啦。公嚟。你嗰個公嚟㗎？你係乸嚟㗎？係啊。你嗰隻都係公。都係公啊？哦，係咩？睇下先。原先係乸。係喎，公嚟嘅喎，都係公。哦。就係咁啦。大一隻啦都。OK 啊嘛。如果唔係因為呢兩隻大閘蟹，我哋唔會係食海鮮嘅。老婆講緊唔係大閘蟹就唔食海鮮，唔係隻貓我哋就唔食大閘蟹。貓咪大路，嗱老婆喺度欣賞緊，佢猛咁話唔差喎。因為呢個位置有公就已經食得㗎啦。睇嚟佢嗰隻好過我呢隻喎，我點少醋咧？無意中發現有個咁嘅海鮮。係啊，16蚊喎。嗰個係買咗20蚊，好似係。廿幾係嘛？一斤多啲。咁啊，所以啱先我哋過稱嘅時候咧，部長姐姐咧都稱得出係1斤多啲，就係咁啦。同埋咧我哋餐廳呢度啊，啲冷氣都夠勁嘅，因為啱先都講過啦，哇真係好熱今日。咁我哋都係睇住冷氣。啱先我哋買海水大閘蟹嘅時候，老闆娘有講過外邊仲有啲大排檔嘅，但係諗下咧，可能會好似今朝我哋食早餐嗰啲咁樣，哇唔得，大排檔嘅可能會平少少交工費，但係你冇坐得咁舒服嘅，老實講。即係如果你話譬如好似我哋咁樣，加工極買極都係個斤零嘢嘅。係，即係唔係買得好多嘅就唔使喺呢度就慳多咗10蚊雞嘅咁樣。即係好似上次我哋去東莞嗰個大排檔。嗱好啦，我哋係食飽飽啦，俾餐廳連茶位所有加埋咧就88蚊。咁我哋啱先買海鮮買咗64蚊，係啦，咁超抵食啦，成台嘢清晒。係咯，確實不同嘅，係好食好多，同埋聖子反而係加工費啊！我講緊18蚊一斤喎，蟹反而係23啊！睇睇睇。唔係佢係最低起㗎嘛。最低起，冇乜所謂，但係佢就唔會話不足1斤按1斤稱咯，精確到0點幾咯。只不過佢就按次計。係大排檔按次，同埋肯定冇呢度坐得咁舒服啦。呢度坐得幾舒服。嗱，好啦，今集影片咧就先到呢度為止先。我哋而家咧就去酒店嘅，酒店房間已經 book 咗㗎啦。咁嚟呢度7分鐘車程嘅啫，望江嘅。咁究竟係點咧？我哋去到再講，下集見，拜拜。